點啊，郭 Sir？嗱，我而家就睇落嚟，你唔係新知識。我同你講啊，我頭先喺度影，就影呢我都冇。佢咧，我知。佢而家恐嚇我話要打爛我，佢話打爛我。我問你，如果你唔講 man power 咧，你就快啲。你唔好影人哋。哦，呢啲人你大罪㗎。爆廠㗎。啊，你影人哋，你影人哋有唔啱㗎。我做啫。呢啲係事喎，嗰個刑事恐嚇。呢啲係好難嘅喎。你話係嘅。嗰度刑事恐嚇喎，阿 Sir 阿哥。咁你人哋捉相機嗰啲你又唔得。你唔好走住。係啊，你如果影人哋相，你就要睇緊劑啦。喺度咯。咩？你有冇影啊？咩啊？話先嚟。我群體啊！係啊。睇住佢嘅影兩個群體。係啦。係啦。攞個相機去睇。你再影啊！我睇。打爛佢相機。我打爛你畫相機。你唔使咩啊？你老母你影我，你老母啊！冇人講話要睇。你影我喺度俾你影我咩啊？喂！爛未啊？爛咗，絕對爛咗。呢位小姐。開咗佢啫。唔得，唔得。可以隨便影人嘅咩？係咯，你可以隨便影人咩？喂，唔可以隨便影人嘅喎，我明知我俾你影嘅喎，你個私隱權啊，你唔影得我喎你。唔係佢有影。我唔會攞阿 Sir man power 唔夠喎。咁咪香港唔怪得佢影我最企喺我後面好唔好啊？我唔想你節外生枝啊！唔係節外生枝，佢整爛我相機啊！有差佬護住你啊！我唔係明星，我唔係公眾人物。你又唔係公眾人物，你又唔係記者，乜都唔使。呢條冷張就停喺度幾日群體。呢度公共地方，你拿相機影就唔得。冇問題啊，我明白。但係影我咧，對住嚟影咧。嗱，如果你覺得佢影你，鬼喺上水新運里呢度咧，就有呢個人咧就搶我嘅相機啊！我依家口頭同你講，我依家上水新運里得一條嘅啫。893，我依家去影住我。我依家係唔該，你快啲派人嚟啦！我依家口頭睇你。孝思庭。開你名先。係啊，水貨佬啊！係啊。係。水貨佬係啊。唔該，你即刻揾人嚟啊！而家好混亂啊，個場面好混亂有。電話。嚟㗎。即刻嚟啊！我嚟影啊嘛。我得3條狗啊。得我又唔係。你使唔使嗰阿 Sir 喺度啊？唔係阿 Sir，我相機爛咗喎。你會想有合同咧，唔緊要。你嘅猥瑣人先。我會同你記錄翻，相機爛咗啊！咁你自己揾律師又好，應該明白。嗱，貼翻埋去。我驚你影我做咩啫？你冇影我啊！喂，我等下你相機咁再影啊！我知我明白你做嘢，你警察。你企喺度喺度攞相機嚟影嘅大晒啊！有身份都可以有得人哋影啦。呢啲有咩記錄啊？身份啊，侵犯我。呢有咩記錄啊？身份冇關係嘅，再影啊！因為只要嗱，佢唔係影一啲。阿 Sir，我相機爛咗喎。你相機爛咗？係啊，條繩斷咗啊！得陣間同你處理。係呢個啊！唔好俾佢走好唔好啊？你唔好俾佢走得唔得？邊個啊？呢個。佢扯我相機，我扯嚟。你幫我睇下個相機點樣？呢度爛咗啊！呢度啦。點樣爛啊？個蓋甩咗，個扣勾唔翻上去啦。個蓋而家冚唔翻。呢位小姐。個相機爛咗啦。係個蓋閂唔翻。喂，嗱你講還講嚇，你唔好喐手啊！我都對住我你影。講咩都可以，你嗰個依家個對住我影啊！影個裙底我影翻佢個。我相機爛咗。係啊，喺度都見到啊！講人大把人見到。你揾佢過嚟。嗱，如果而家你夠膽同我講話有人影你裙底嘅，我而家即刻同你寫低。我查過，如果冇嘅，我拉你俾教工。我點樣解教官啊？唔緊要，你話有人睇到嘛？我懷疑啊！你懷疑定睇到先？你懷疑定睇到？懷疑得唔得？懷疑唔得。爛仔咁做警察做到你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懷疑唔得。市民，我都係市民，佢都係市民。佢唔係市民啊！佢係咩人嚟㗎？佢唔係市民，你係市民係咪？佢係咩人嚟㗎？係咪啊？你講俾我聽佢咩人？佢咪就係市民啦！個市民影相有咩問題？你話俾我知。市民影你裙底就唔得。佢影你裙底。你而家咪話俾我知，佢影你裙底。我懷疑佢影我裙底。懷疑定係睇到？
懷疑。懷疑。係。點解會懷疑？我有權可以咩啊？可以你有權乜嘢啊？我有權可以睇佢嘅相機有冇。你冇權睇佢喎。我點解冇權啊？你有咩權利啊？喂，唔該你嘅新聞，你校斯亭呢度咧好大鑊啊！好多市民喺度估錯，你即刻揾警察嚟啊！係嘛？3條狗啊！明白啊？我哋通知咗㗎啦。佢而家冇嚟唔嚟啊嘛，冇意思㗎。我哋通知咗，我哋唔該你即刻過嚟啊！唔該，我相機爛咗一個蓋，閂唔到。佢頭先扯我條繩，我已經影低咗佢。個資料佢冇抄低佢資料喎。我一陣同你跟埋你翻差館㗎，你唔使抄我相。我跟埋你翻差館。你身份證我都有翻資料。我跟埋你翻差館嗱，記者嚟埋啦。我跟埋你翻差館，你唔使抄。嗱，你而家俾個身份證我先好唔好？俾我哋登記先，點都要現場登記㗎啦。唔該，你揾多啲人嚟阿 Sir，我覺得。嗌咗㗎啦，嚟緊㗎啦。我覺得你哋咧就唔夠 man power。我懷疑你唔夠 man power。響咗沙輪嚟。好，非常好，唔該晒你，多謝阿 Sir。嗱，總之而家咧，我哋就係想咧現場。唔係你唔好俾佢走喎，呢個人唔好話可以俾佢走嘅喎。邊個啊？呢位小姐，我拍低佢，佢直情扯斷我條繩啊！喂，阿小姐過埋嚟啊！係啊，呢位我絕對係呢位嗱，得啦，我知，我哋我一 identify 係佢掹斷我部相機，斷咗係嘛？斷咗同埋咧呢個價值幾錢啊？呢個四千幾蚊，4千幾。識佢先好唔好？我同你傾偈啫，私底下。